弟兄姊妹你好，又係牧者與你。今日咧仍會同大家分享雅各書嘅，而分享嘅信息咧就係雅各書好出名嘅就係信心同行為啊。咁我會分享嘅範圍就係第2章14到20節嘅。佢嗰度大約咁樣講咧，就話：如果人話有信心，不過冇行為，咁你話咩益處？呢個信心咪能夠救佢咧？跟住佢就講：如果有個弟兄姊妹，佢赤身露體，冇嘢食，有人同佢講：你平平安安就去啦，希望你穿得暖，吃得飽。咁你又唔俾佢需要嘅佢，咁你話有咩用咧？跟住就講，因為信心冇行為就係死嘅，即係你信心係死嘅。跟住佢又講嘅話，有人會講話佢有信心，佢有行為。如果你有信心嘅，你點將你嘅信心俾我睇咧？如果你冇行為，但係我就可以用我行為將個信心俾你睇喎。跟住又講你信神咧係一個獨一嘅真神，真係冇錯，魔鬼都信啊。不過咧就戰驚。跟住又講，佢話你呢個嘅愚昧人，你呢個自欺人嘅人，你呢個即係虛浮嘅人。你知唔知道信心冇行為嘅係死嘅？我諗呢段經文佢講咗一樣嘢，俾我哋知道乜嘢係信心嚟究竟？佢都好嚴肅咁講，魔鬼都信㗎，信獨一嘅真神㗎。其實魔鬼都信耶穌係神嘅兒子，魔鬼都信耶穌釘十字架，魔鬼都信耶穌復活嘅。但係呢個信係咩咧？我相信呢個信佢一定唔會好似羅馬書所講嘅，佢信耶穌係主，耶穌係救主。所以呢個信係一個認信，我哋呢個信係同神有關係，係有生命嘅。所以呢個信係應該有彰顯。有呢種嘅活出嚟，所以雅各就講咗呢個信嘅事情。究竟係信啲乜嘢？你點知道你信得有呢個真實？就透過呢個嘅行為、生命嘅表現。因為信你睇唔到，行為你就睇得到。就透過一個嘅行為，你更加經歷，我真係信咗。不過搞清楚，究竟呢個行為係咩一回事情？我哋真係信嘅時候，我哋係真係認信耶穌係我哋嘅救主，因為我哋係一個罪人，而我哋知道我哋需要被拯救，係因為神愛我哋，神嘅恩典，亦就係經歷神嘅愛，而我哋係一路有神呢種愛嘅生命，我哋有新嘅生命，所以我哋會有呢個能力，有個生命去回應，以至我哋透過呢種生命嘅彰顯咧，我哋發現我哋真係信咗，我真係信耶穌係我哋嘅主，我哋真係同神有關係，我真係明白我哋能夠愛，因為神就是愛，咁就唔一樣，弟兄姊妹。所以雅各係好俾我哋知道，如果我哋係一個真係信咗嘅人，我哋明白神好愛我哋，耶穌為我死，我知道我哋係罪人，我需要耶穌嘅拯救。而因為神係愛，佢重生咗我哋嘅時候，我哋都有呢一個屬於神嘅愛，以至我哋會有一種嘅生命，正如喺雅各書13章裏講，佢就話你要憐憫人。如果你唔憐憫人嘅時候咧，神都唔憐憫你咁樣，因為憐憫咧係向審判誇勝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得救就係因為神嘅恩典，神嘅恩典所以會憐憫我哋，所以我哋有呢一個生命，我哋經歷過呢個憐憫，經歷過呢個恩典，我哋用信心去攞呢個恩典嘅。正如聖經所講嘅。我哋得救是本乎恩，
也因着信，我用信心去接受呢個恩典呢一個嘅禮物，因為神嘅憐憫。所以雅各好想我哋知道，如果我哋話有信嘅，但我發現我從來冇有行為，我哋甚至乎冇要去做嘅，佢就會講：你小心，呢個信可能係一個死嘅信，或者你根本冇信過，又點救到你咧？所以雅各好嚴肅咁講，佢話你要認清楚你信嘅係點樣，你有冇信到？如果你話你有信到嘅時候，你有冇生命嘅彰顯？你發現有呢種嘅流露，你會去想親近神、認識神、愛慕神、回應神，所以你會有委身、有奉獻，以至到你會去完成神要我完成嘅。就好似都係第二章講嘅，愛人如己，就係盡心盡性盡意盡力愛主你神，就係透過愛人如己，我哋會明白。雖然我哋真係知道神係獨一嘅神，我哋知道神係創造嘅神，我知道神係愛我哋嘅神，但係我哋需要經歷神佢係喺我哋生命裏邊嗰種嘅同我哋一齊，以至我真係發現我哋有神嘅生命，有神嘅愛，以至我哋有呢種因為神有愛而出嚟嘅行為，以至我明白我哋係一個得救嘅人。希望我哋咧能夠好好嘅喺我哋生活嘅裏邊，我哋思想下，我信咗啦，我哋有冇呢一種嘅生命嘅流露咧？呢種行為咧，我哋有冇好想嘅去認識神，去睇聖經，親近神，好好嘅去祈禱，好嘅安靜同神去傾偈，愛慕佢，我哋願意嘅去委身，願意嘅去奉獻、侍奉、去回應神，我哋就發現我哋有神嘅生命，我哋有神嘅愛，咁就呢樣，我哋就明白我哋係一個得救人，讓我哋咧能夠透過雅各講，我哋有信心，所以我哋有行為，讓我哋真係明白呢個行為係扎根於信心嘅，以至我哋真係經歷神嘅能力、神嘅同在。願神賜福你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